歡迎繼續收睇 Watch Cat Vlog 啊！咁今日就第一次受到 Midol 嘅邀請啦，嚟到威尼斯人嘅鋪頭去介紹一隻佢哋最新推出嘅手錶啦。Midol 其實今年就準備踏入第104個年頭噶啦。Midol 個名呢就唔係創辦人嗰個名嚟嘅，而一個西班牙文啦，唔知係咪讀 Yo Midol 咁樣啦，解作我衡量嘅意思嘅。而我都係第一次嚟到呢間鋪頭啦，咁我就拍多少少嘅鏡頭俾大家睇一睇啦。而今日要介紹嘅就係最新推出嘅 Multifort Skeleton Vertical 嘅一個手錶啦。首先想講下用咗 Vertical 呢個名啦，好特別啦。唔知係咪想和應翻錶面做咗 Skeleton 啦，機芯同錶面一個直紋啊波紋嘅打磨對應咧，有種像真像虛嘅感覺啦，所以用咗呢個名咧。講翻隻錶呢，總共有4個款式嘅組合嘅。我哋面前呢，就係其中嘅2隻款式啦，不鏽鋼呢，加上一個深灰色嘅錶面啦，而另一隻就係黑色 PVD 鋼殼啦，一樣有一個深灰色嘅錶面嘅。Midol 呢，其實咁多年嚟都係用建築物作為佢哋嗰個設計靈感來源啦。而今次嗰個靈感，大家又估唔估到呢？係嚟自於澳洲嘅 Sydney Harbour Bridge 嘅一個靈感嚟嘅。應該係嗰個橋上面嘅一個直線嘅一啲靈感啦。錶殼嘅話呢，就42mm啦，呢隻就係深灰色嘅面。另外其實仲有一隻銀色嘅錶面嘅，不過澳門暫時就未有嗰一隻。厚度嘅話呢，就10.6mm啦，而呢個機芯嚟講就唔係話特別厚嘅。呢隻我諗最吸引呢，大家應該一眼睇到最吸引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嗰個中間呢有一個半個 skeleton 嘅一個錶面啦。點解會叫話佢半個呢？咁我覺得佢又唔係話好完全一個 skeleton，咁就做咗少量嘅一個鏤空啦。咁有啲位置就甚至乎你可以望穿咗成隻錶嘅，即係望到後邊咁嘅樣啦。再配翻一個外圈嘅一個錶面啦。值得留意，你會見到呢錶面呢一樣會做咗一個同方向啦、同大細嘅日內瓦波紋嘅一個打磨嘅，同個機芯嗰個完全係夾分嘅，嗰個闊度啊，你會見到個一模一樣。另一個得意嘅地方呢，就係睇到少少嗰個發條股嗰個動力嘅，你會見到呢度望穿咗，大約喺4點鐘、5點鐘個位置啦，你會見到一個發條股嗰個動力，咁你可以睇到嗰個鏈上得幾緊幾鬆啦，剩低幾多個動力啦。咁同埋呢隻錶呢，整體嚟講嗰個驚喜位都唔錯，就算微金微佢去睇啲細節啦，你會見到嗰個時針啊、分針啊，都係用咗3邊切割嘅，其實都以咁嘅價錢呢，做到呢一個細節呢，我覺得都交足功課嘅。咁仲有呢，好緊要嘅一樣嘢就係呢，我最唔中意嘅日期呢，呢隻錶係冇日期嘅，係冇日期顯示嘅，所以成隻錶呢個和諧性呢係大增嘅，就唔會突然間覺得呢度有一個位呢，有一個日期咁破壞咗成隻錶。機芯方面就係 Midol 嘅 Calibre 80啦，顧名思義當然係80小時動力儲備啦，同樣有翻 Levi 狂嘅一個游絲啦，專利嘅一個游絲啦，特別對一個抗磁啊同埋防震有一個好好嘅作用嘅。係 base on 翻2824嘅一個 model 嚟 develop 出嚟嘅，咁好多 Swatch Group 其實都係用緊呢個機芯去做出嚟，咁當然每個牌子會有唔同嘅名啦。震頻呢就反而調低到去得3個赫茲，21600嘅一個震頻啦。錶底有一個位我比較深刻嘅，可能冇乜人會留意，你會見到呢就好似一個窩咁樣嘅，向下凹入去嘅。咁你會覺得我自己覺得嗰個視覺上呢又出奇地有驚喜嘅。我第一次睇嘅話，其實就呢個位其實我覺得幾特別嘅，呢一度好似個窩咁凹咗去嘅。而呢隻就42mm啦，咁上手嗰個感覺我覺得都幾好，又唔會話太過大隻啦。咁本身頭先都講過啦，呢個機芯就唔係特別厚，就成隻錶都係10.6mm，咁戴上手其實整體都幾舒服幾好嘅。咁呢個就係上手嘅感覺，俾大家睇一睇啦。而黑色嘅呢一隻主要係分別，當然係用咗一個黑色嘅 PVD 鋼殼啦。而錶面其實都一樣係同頭先嗰隻係一個深灰色嘅一個錶面啦。黑色呢款就當然有翻 Midol 最識力除嘅黑橙色嘅配色啦。你會見到嗰個
指針啊，甚至乎 index 嗰啲夜光位呢，全部都係用咗一個橙色嘅，甚至乎嗰個錶面入邊嗰啲數字呢，都一樣用咗橙色嘅。咁呢個感覺呢，望落就會比較型格一啲啦。錶帶方面就同樣係一個黑橙色配色嘅一個織布嘅材質啦。其餘嘅話呢，其餘嘅位置呢，都同頭先嗰隻痕色大部分都一樣噶啦。都戴上手俾大家睇一睇個感覺啦。咁留意翻黑色呢一個呢，佢就冇出一個黑色鏈帶話 PVD 嘅款式嘅，咁就冇嘅。佢一定係跟翻呢一個織布嘅一個材質啦。其實感覺都唔錯嘅，幾適合本身即係打扮 casual 嘅朋友仔啦。咁就可能會揀呢隻會襯翻多啲啦。同時都試下將兩隻擺埋一齊比較下啦。咁睇下你又覺得邊隻個感覺好啲？我嘅話呢，就暫時都未擁有 Mido 嘅，但一直都幾想收藏一隻，因為我覺得 Mido 嗰個呢，嗰個設計風格呢，幾有一個自己嘅一個 style 啦，唔會話好似同其他錶一樣咁。我自己就比較會中意 Multiford 啦、Commander 啦同埋 All Dial 呢三個系列嘅。咁希望有朝一日我都會入手一隻 Mido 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今日介紹嘅呢一隻 Mido 呢，就到呢一度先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